知大家知唔知呢？其實喺醫院入邊呢，我聽過一句令人嚇一驚嘅說話，一個70幾歲嘅阿伯喺度講：我真係好想碾死你就算啦！你冇聽錯啊！呢個係一個阿伯同佢患有老人痴呆嘅太太講嘅一句說話。佢話白天嘅時候我要照顧你一日嘅3餐，到咗夜晚嘅時候我仲要陪住你。呢個阿伯其實1分鐘都唔可以離開佢個老伴嘅視線，無論係上廁所都好，佢都會叮囑佢老婆：嗱，你唔好行開啊！但係等佢出嚟嘅時候，人就唔見咗，唔知去咗邊啦。其實喺呢個長年累月嘅壓力底下，阿伯其實係一啖氣都唔敢鬆懈。喺人哋眼入邊，佢係一個好偉大嘅照顧員，但係其實得佢自己先知道壓力啦、疲倦、無助，其實連活落去嘅勇氣都就嚟揸乾咗啦。其實喺好多嘅照顧者入邊，佢係比病人更加容易被倒下、更加容易拖垮嘅一個。佢哋被道德捧到好高好高，哎呀，你真係好孝順啦，你真係好偉大啊！但係呢個唔係一個個人嘅問題，而一個社會性嘅矛盾。一邊係老人家越嚟越多啦，但係年輕人就越嚟越少。等到一個家庭獨自去孭晒所有嘅責任嘅時候，其實有邊個唔會俾呢啲嘅壓力同埋責任拖垮？所有人都會覺得啊，係咪我自己做得唔夠好啊？其實唔係噶，係需要請到專業嘅護工、養老嘅機構去介入。呢個唔係一個唔孝順嘅行為，而係對老人負責啦，亦都係對自己嘅一個負責任嘅行為。照顧人哋之前，必須要先照顧好自己，因為健康嘅照顧者先可以帶俾有需要嘅人更好嘅照顧。唔知你點樣睇呢？如果有一日你面對同樣嘅選擇嘅時候，你又會點樣做？小紅書